中山城區首期3萬嘅樓盤有冇呢？歡迎嚟到我哋中山灣區睇樓用心啲，我係添仔。今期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中山火炬開發區呢邊有個低首期嘅低總價嘅物業，我哋嘅中澳和悅春府。咁中澳和悅春府咧係由我哋中澳集團咧打造喺因為佢喺我哋中山做地產嘅話咧，都做咗有23年咁耐㗎啦。咁佢做得比較成熟嘅盤，成功嘅盤咧有我哋嘅中澳濱河灣啦，同埋中澳春城嗰笪地方嘅。一個係喺我哋嘅南區，一個咧係我哋嘅坦洲呢個片區。咁我哋火炬開發區呢個中澳和悅春府咧係佢第一個樓盤。咁佢未來會唔會按照好似南區同埋我哋嘅坦洲咁樣去全面打造擴散開，做個大型社區呢？我哋拭目以待。我哋依家跟住鏡頭，慢慢咁去了解下我哋嘅中澳和悅春府先啦。可以睇到咧，我依家入到我哋園林呢度啦。我哋中澳和悅春府咧，佢有個稍為霸氣少少嘅大門口。我哋入嚟之後咧，呢個園林咧，佢其實都做得比較寫意下嘅。可以睇到啦，有翻啲假山啦，同埋啲水流咁樣嘅。我哋啲綠植各方面嘅話咧，依家都係慢慢咁樣去做翻起身嘅。因為和悅春府呢個盤咧，其實係喺舊年10月份先開盤嘅，所以佢嘅時間唔係好長。但係目前嚟講，佢在售嘅情況咧。其實在售嘅呢個移動好多貨都係賣咗出去㗎啦。我哋講翻依家呢度和悅春府嘅話咧，佢嘅產品其實係有翻1期同埋2期。咁1期嘅話咧，佢係1棟、2棟同埋8、9、10棟呢幾棟樓嘅。我哋可以睇到啦，其實我哋目前嘅話咧已經係封晒頂嘅，屬於一個準現樓嘅狀態。依家都係做緊裝修嘅，而且我哋和悅春府佢係屬於一個精裝修嘅交付嘅。總價講真都係首期最低3萬蚊。跟住總價咧，大概80幾萬都可以入手一套㗎啦。我哋稍微咁睇下我哋嘅園林啦，我哋嘅園林其實都係比較之舒適下嘅。我哋可以睇到其實佢嘅密度係真係非常之低，總佔地咧係100幾畝嘅，所以佢喺成個我哋火炬開發區嚟講，佢打造嘅第一個中澳嘅樓盤，佢目前我覺得都會慢慢咁向住我哋中澳春城或者係中澳濱河灣咁嘅趨勢去發展嘅。咁中澳和悅春府依家在售嘅咧，我哋1期呢邊係賣緊我哋移動呢邊嘅有個3個面積啦，一個88方，一個87方，以及一個108方嘅，都係3房同埋4房嘅戶型，都係2個廁所咁樣噶。好嘅，我哋依家上去我哋陽台間，慢慢咁同大家介紹下啦，走。好，我哋依家入嚟我哋嘅一個電梯空間呢度啦，我哋可以睇到其實中澳和悅春府咧，其實好似我哋移動呢度咧，佢做嘅係2梯6戶嘅，密度稍微高少少。呢個係一個少少嘅遺憾，但係我覺得人多啲住起身都其實唔會太逼，因為我哋睇到空間都好闊下。我哋依家睇翻呢個 B1 戶型嘅88方呢個戶型，佢係屬於一個樹廳設計嘅嚇。咁呢度咧我就唔同大家介紹嗰個大座家私家電啲裝修啦。我哋睇翻我哋嘅交標，咁呢個佢係我哋嘅工藝樣板間俾大家睇嘅。佢係我哋好多啲步驟即係好似呢種呢種嘅話咧，將佢即係將佢拆開佢，即係拋開俾大家去睇咁樣嘅。呢個係廚房位嚟嘅，廚房位唔算好大。咁我哋睇到呢邊咧，入嚟呢度係個廳同埋我哋嘅呢個牆，佢都做晒啲工藝嘅流程順序俾大家睇下。1層、2層、3層、4層、5層、6層、7層、8層咁樣做晒俾大家睇。其實中澳嘅交標其實我覺得都係算係非常 OK 嘅喺呢個價位入邊啊。因為好似呢種總價嘅話咧，你去其他樓盤睇係揾唔到人哋會咁樣做俾你睇噶嘛。OK， 我哋介紹翻呢個戶型先啦。咁呢個戶型嘅話咧，我哋入嚟呢個位就係一個飯廳啦，唔算好大。咁88平方，我哋唔好要求太多啦。呢個位我覺得擺翻張4人台完全冇問題啦。咁加埋我哋呢度有個客廳。呢個客廳開間嘅話，1、2、3、4，大概都係去到3米到左右嘅，3米2咁嘅開間。
3米2嘅開間其實都唔算話太壓抑下，都好闊下嘅。可以睇到我哋地面上面佢呢啲地磚嘅鋪設嘅工藝咧，都俾大家打開晒睇㗎啦。好，我哋而家行到我哋嘅露台呢邊嚟睇啊。佢88方嘅話咧，佢做咗個露台係咁樣嘅，可以連翻我哋呢間房。咁呢個露台睇落起身其實都好闊下，計埋埋，我覺得應該都係有大概接近8、9、10個方左右。如果中意開闊啲嘅朋友咧，可以封埋個窗，咁你個廳咧就大得更加多啦。我哋入翻嚟呢度睇睇。好，我哋介紹下我哋呢間房啦。呢間房嘅話咧，係我哋將呢個門咧都一樣劈開晒俾大家睇嘅。佢係實木控芯板，都好結實下。非常之 OK 下。呢間房咧就唔算大咯，可以擺翻張床，大概1.5米床，完全足夠，可以通到落個陽台嘅。我哋再過嚟睇翻我哋嘅洗手間。我哋洗手間呢度嘅話咧，佢就將我哋嘅防水樓、防水各方面啲工藝咧拋開晒俾大家睇嘅。咁好似咁樣嘅設計再加埋啲咁嘅空間嚟講咧，88平方我覺得非常之 OK 嘅啦。我哋追求唔會太多，因為畢竟係88平方，佢仲做到3房，仲做到2個衞生間俾你嘅。咁我哋再睇下我哋隔離呢間房啦。呢間房咧就細啲，咁可以咁樣設計嘅，就係做個榻米夾埋啲，即係拼到過嚟我哋呢個露台呢邊呢個飄窗，佢唔幫得嘅。所以呢個都係個遺憾嚟嘅。但係呢個位咧，你擺翻張米2床或者米5床咧，空間都係夠嘅。雖然話冇太多嘅活動空間，但係你瞓個人係完全冇問題噶嘛，係咪先？咁我哋睇下主人房啦。主人房其實就稍微大少少，你擺翻張米8床差唔多夠噶啦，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但係你擺2米可能就逼咗啲。咁呢個地方留個位做翻個衣櫃咯。飄窗同樣佢都係駁唔到嘅。駁唔到嘅，咁呢啲冇辦法但係呢個地方大家都可以擺翻個面氈喺度，擺個茶台喺度，閒時咧坐喺度嘆下茶，睇下遠景，都係 OK 啊嘛，係咪先？我哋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嘅呢個套廁啦，套廁嘅話咧其實都 OK 下，做咗咁嘅空間係非常之夠用噶啦。呢度係個洗手台。呢度係個馬桶我覺得非常 OK 嘅啦。我哋依家行出去先，有人睇緊樓。呢個戶型嘅話咧係88平方，目前嚟講都係我哋公司賣得比較多，都係比較多業主去選擇嘅一個戶型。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其實佢就係一個比較傳統，而且係比較即係大家都比較通，即係大家喺好多樓盤都可以睇到嘅戶型，就係咁樣嘅。咁呢個戶型嘅話咧，樹廳設計，佢目前嚟講佢個實用率嘅話咧，就唔算太高我計咗下，大概都係大概接近90咁樣嘅。但係就我覺得實用性嚟講嘅話咧，會強好多，因為你88平方做到3房2衛，你一家3口完全係足夠嘅。同樣呢個單位咧，都係有好多香港街坊如果係買嚟自己養老、自己住嘅話咧，都係非常之適合嘅。總價又唔高，首期3萬即我哋首期3萬都係有要求嘅係需要話各方面啲資質要符合咁樣先 OK 去做到首期3萬。咁如果首期3萬落嚟，你咁月供每個月都係大概2-3千蚊嘅啫，係咪先？你覺得抵唔抵呢？如果話覺得呢個單位都比較適合嘅話咧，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帶你實地睇樓，去慢慢咁做個了解。OK， 我哋而家轉手我睇翻個87平方南北對流嘅戶型。好嘅，我哋依家睇翻一個87平方嘅一個南北對流戶型。我哋依家身處嘅咧係我哋電梯廳呢度啦。我哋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電梯廳，其實佢呢個闊度咧都係2米幾咁樣嘅。我哋行到出嚟電梯嘅話咧，我哋過嚟呢邊呢個位就得你一個人家係屬於87平方呢個人家嘅。咁啱先我哋88平方嘅嗰邊係有2戶人家，咁呢度咧係獨廊，都係你自己可以拎去利用嘅。咁呢個87平方嘅話咧，佢嘅設計係做到南北對流，同樣都係3房2廳2衛。大家可以入嚟感受一下。其實佢空間87平方嘅話咧，覺得其實都係算係比較用得比較足下㗎啦。同樣都係大概3米2一個開間，3米2一個闊度，睇電視、擺梳化、擺茶幾，完全冇問題。我哋轉手睇翻呢邊，佢嘅客廳咧就唔算好大。佢客廳你可能你擺翻個4人或者5人位、6人位就差唔多 OK 夠㗎啦。唔好擺圓台啦，你擺翻個方台啦。
就 OK 噶啦。咁佢個廚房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呢啲交標嘅五金件啊，各方面嚟講都比較時正下嘅，都比較我覺得比較都 OK 啊。即係你總價唔算高嘅情況之下，可以俾到你咁嘅配套，又喺我哋城區呢個附近係非常之適合嘅。OK， 我哋睇到呢度入嚟啲膠標嘅話咧，都係俾到你㗎。唔算係好大嘅牌子，但係就夠用咯，係咪先？就夠用咯。OK， 我哋講翻，如果係廚房呢邊中意煮餸嘅朋友嘅話咧，買餸去邊度買咧？我哋呢度屬於我哋火炬開發區，係挨近呢個叫做張家邊社區嘅地方。咁佢呢度嘅話咧，優點就係煙火氣係絕對係夠嘅。跟住咧，如果想買餸嘅朋友去翻我哋江尾頭市場度買餸，或者去到我哋嘅臨江市場度買餸都係 OK 嘅。你如果你行路嘅話咧，大概係5分鐘左右去到隔離，有個叫做金華花園下邊有好多生鮮超市喺度，都可以滿足你日常買餸嘅需求。咁如果係想去大啲嘅市場嘅話咧，搭個巴士，我哋門口有個 BRT 巴士站，你可以直接搭到去江尾頭嗰邊嗰個市場又大又平又正啊啲嘢，我自己都經常過去買嘅。咁我哋如果係想去啲商場嘅話，譬如買翻多啲大件嘢嘅話咧，我哋亦都可以喺門口搭巴士去到 Coco City 啊，或者富益城咁樣去嗰度買嘢。我哋呢條路咧係屬於我哋中山路嘅延長線啊，江寧東路呢邊。咁呢條路嘅話咧，佢就同我哋嘅中山主幹道係接駁翻嚟嘅，所以交通方面咧，其實都係一條線過去嘅咋，好方便嚇啊！我哋依家講完呢方面內容嘅話，我哋睇下我哋嘅睡眠區域啦。我哋行入嚟呢度有條走廊，大概都係1米左右嘅闊度。我哋入嚟呢度睇睇，我哋有個客廳廁所咧，佢做到個乾濕分離俾到你嘅。咁呢度刷牙洗面唔會影響到入邊上廁所嘅人啊！我哋可以睇到佢個洗手間嘅位咧，上廁所同埋呢個淋浴區都係啱好夠用嘅咋啊！夠用嘅話，因為87平方你冇辦法追求得太多，但係呢啲功能性嘅嘢佢滿足到你就已經係好 OK 嘅啦。啊！我哋就睇下呢邊呢個房間啊，呢邊呢間房嘅話咧，就你擺張1.5米床啊，仲有個位去做翻個衣櫃嚇，完全冇問題啊！而且我哋呢邊西南向呢個位嘅話咧，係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嘅，以及我哋呢個山景同埋馬路景觀嘅啊，高層去望到馬路同埋山景咁樣。咁如果我哋過嚟呢邊呢間房間就更加細少少。咁呢間房嘅話咧，係望嘅東北向。就大概你擺翻張1.5米床嘅話咧，連埋呢個飄窗一齊用埋佢，做個榻榻米咁用埋佢嘅話咧，都係完全足夠嘅。呢個地方同樣可以擺個衣櫃啊，唔算好大，但係都用得到咯，俾細路仔嚟用咯，係咪先？咁如果係細路仔住嘅話咧，嗰間房我哋成個中澳呢邊嘅佢嘅周邊嘅教育資源咧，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咁樣嘅。啊！我哋學校嘅話咧，我哋周邊有個咩新苗小學啊、紅隧小學啊，同埋我哋航上學校蠔頭中學等等嘅，同埋我哋嘅火炬4小幼稚園，都係可以滿足到我哋中澳愛春府呢邊嘅業主嘅。啊！我哋睇翻呢邊呢個地方咧，係個主人房。咁主人房呢度嘅話咧，佢空間稍微大少少，而且佢呢度擺翻張1.8米床，完全都可以有個空間去做翻個衣櫃，喺呢度做衣櫃。佢呢個洗手間嘅話咧，佢呢個套房洗手間，佢呢邊仲有個空位，可以兩邊做衣櫃，俾到我哋嘅業主去使用。我哋入嚟呢度嘅洗手間個位咧，就會比出邊我哋嘅客廳廁所會大一啲噶啦。咁因為佢呢度冇做乾濕分離啊嘛，咁所以佢個洗手台啊，連埋我哋嘅馬桶啊，同埋個淋浴區啊，稍微會闊少少。咁呢個87平方嘅話咧，佢個實用性我覺得係非常之高下噶啦。總價 total 都係80到90萬度，因為呢隻面積嘅話咧，佢因為首先佢係獨一走，即係獨戶走廊俾到你。第二個咧就係佢嘅南北對流通風性又比較強，所以呢個單位嘅價錢咧會比啱先我哋88平方嗰個稍微高少少。同樣呢個單位都係多數我哋本地客戶中意一個戶型嚇，因為上次都帶咗個我哋本地嘅朋友去呢邊睇，佢話都係中意呢個戶型，都係呢個戶型比較啱佢哋，佢哋一係兩公婆加個仔女啊嘛。OK， 我哋漏咗個陽台未同大家介紹一下，同大家介紹翻呢個陽台啦。咁呢個陽台嘅話咧，佢嘅朝向係朝住我哋嘅東北向嘅，望翻嘅都係我哋嘅園林呢一笪地方。咁我哋啱先講咗幼稚園嚇，漏咗一個就係我哋
中澳惠春府咧，佢自帶都有個幼稚園配套喺度俾到大家嘅，所以我哋好多業主，如果後生啲業主咧，低首期入嚟呢度買咗之後入住，有咗 BB 之後讀書咧，都可以直接喺樓下就去讀書，唔使行咁遠噶啦。呢個係咪好方便呢？再睇下我哋嘅園林呢笪地方啦。嗱，呢個地方我哋望到過去園林嘅話咧，係比較開闊嘅，因為佢呢度咧，因為嗱8、9、10棟樓咧，我哋呢度望唔到嘅。但係呢邊望到嘅出邊，即係我哋二期嘅3、4、5棟樓咧，就離我哋呢邊直線距離，我睇到下大概都有個80米左右嘅，所以個視野係非常之開闊下嘅。已經係打晒樁啦。我預計今年可能我哋1期收咗樓之後咧，2期都會慢慢咁動工開起身嘅啦，係咪先？呢個陽台嘅話咧，都係半贈送面積，而且你中意嘅話咧，都可以封埋個窗出去做大個廳，都係完全冇問題嘅。OK， 咁呢個單位咧係87平方，南北對流。成個市面上嚟講嘅話咧，好似呢個單位，好似呢個大細積數嘅話咧，做南北對流係真係非常之少見嘅。所以佢呢個相當於係成個我哋中山東區啊、西區啊、石岐啊、火炬嚟講嘅話咧，係比較罕有嘅。所以呢個單位中意嘅朋友，中意南北對流又唔想咁大嘅朋友，就一定要 call 阿添仔過嚟實地考察了解一下WhatsApp 或者 WeChat 聯繫我都 OK 冇問題嘅。咁如果有緣成交嘅話，我哋都會送出一個價值38,800嘅家私家電禮包。同時其實我哋中澳嘅一個銷售政策入邊咧，佢都有個送家私家電禮包嘅政策俾到大家嘅。咁如果唔需要我哋自己公司提供嘅家私家電禮包咧，都可以接翻啲優惠俾到大家噶嘛。OK， 咁講完呢個88同87嘅話咧，我哋而家講翻108呢個稍微大少少嘅4房單位。好嘅，我哋啱先87平方，我哋行翻出嚟係呢個方位咧，都係一個獨戶走廊俾到我哋108方嘅住戶嘅。我哋去睇下呢個單位啦，108方做到4房2廳2衛嘅。咁我哋呢啲睇到嘅其實都係已經係交標噶啦，我哋嘅電子密碼鎖啦，再加埋我哋入戶呢邊呢度，好似108方嘅話，佢入門呢邊仲有個玄關位可以俾大家做翻個鞋櫃咁樣嘅。呢啲唔可以剝架下，但係呢啲可以做翻個即係換鞋凳咯。咁如果鞋櫃唔中意擺入邊嘅話咧，都可以做翻喺我哋門口嗰度唔影響到我哋出行就 OK 冇問題㗎啦。咁我哋睇下我哋入嚟呢度嘅話咧，108方入嚟呢邊佢就有個面積係贈送俾到你嘅。咁呢個房間嘅話咧，佢其實就採光方面就唔係咁好啦。但係呢個房間你可以做翻個功能室咯，例如話你係想喺度做個書房或者係打麻雀呢啲光線比較暗嘅情況之下，可能會有啲靈感啊嘛，係咪先？你如果係中意即係有工作需求嘅，做辦公室做書台做書房等等方面嘅話咧，我覺得呢個位置係真係都比較適合，因為比較暗少少，其實會俾人提供到嘅靈感會更加多啲，係咪先？咁我哋入嚟呢個位咧，佢呢度咧同樣都留咗個位咧，可以俾大家做到一個我哋入戶嘅一個玄關櫃咁樣嘅，可以擺翻鎖匙或者我哋出行啲衣物咁樣嘅。我哋入嚟啦，我哋睇到我哋嘅廳嘅話咧，其實就會比我哋87嗰個咧會大一啲嘅，大概去到3.45米咁樣。咁呢個廳嘅話咧，就南北對流，同樣南北對流。佢個朝向俾大家睇下呢個主廳嘅朝向，佢係朝嘅係一個東南向嚟嘅。咁呢個東南向個位咧，佢嘅朝向係望翻第一個園林啦。第二個咧，如果高層嘅話咧，可能景觀會有少少遮擋下，因為呢度隔離我哋呢個10棟咧係有少少遮擋嘅，咁呢個避免唔到啦。咁我哋望到我哋嘅陽台，其實佢係好大嘅如果中意封窗嘅朋友咧，可以封埋個窗，咁你個廳咧就會更加大一啲。呢度大概加加埋埋都有接近15個平方左右噶啦。咁同樣呢個地方都係通到去第二個房間嘅可以作為我哋長者房嚟考慮咯，係咪先？好。我哋睇翻呢個餐廳位餐廳嘅話咧，就要比我哋啱先所講嘅87平方會大概有半米到啦，我覺得應該大咗半米到啦。咁呢個空間嘅話咧，就可以擺翻張10人台又得，或者係8人台又得，我覺得 OK 嘅。10人台可能誇咗張啲，大概擺個6人台或者8人台，差唔多。咁呢個廚房嘅話咧，其實都係做到交標俾到大家嘅佢個雪櫃咧係預留喺呢個地方，呢個地方其實完全可以擺翻個雙開門個雪櫃，可能會大少少，突出嚟一啲啲但係呢個冇關係，可以將呢個揼咗佢，咁呢個雪櫃就大啲啦。
咁同樣呢啲膠標都係俾到你嘅。我哋油煙機啊、火爐同埋我哋嘅洗碗機啊，雖然話唔係話好大嘅牌子啦，但係我覺得都係好襟用噶啦。咁我哋睇到呢個洗手盤咧，洗手盤個位咧都係非常之大嘅。SUS304嗰個不鏽鋼嘅一個材料去俾到大家，而且佢呢個有個明窗望到我哋園林呢邊嘅。舒適度嚟講，呢個廚房中規中矩，夠用，都比較舒服，比較闊下嘅。我哋睇到呢個餐廳位呢度呢，有個飄窗，其實都係一個遺憾，book唔到嘅。但係呢個位呢，去做翻個咩呢？我覺得可以做翻個休息台啊，或者係擺翻啲我哋嘅其他雜物，或者做一個櫃喺度，去美飾一下佢。咁嘅話呢，咁你望起身就舒服好多嘅。同樣呢邊呢個窗位呢，都係望翻我哋嘅園林嚟嘅，都係非常舒服。食個飯嘅時間望下園林，睇下啲小朋友喺度跑跑跳跳，都幾舒服下嘅，係咪先？好，我哋介紹下呢邊呢間房。我啱先話呢間房呢，其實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咯。因為長輩房嘅話呢，其實佢嘅活動空間多好多，佢行到窗外邊或者行到窗入邊，或者佢出嚟少少就係個洗手間啦嘛。咁呢個位嘅話呢，你擺翻張米八床，空間都係足夠嘅。呢個米八床，跟住呢度擺個衣櫃如果係長輩嘅話呢，喺度瞓覺，我覺得應該都比較舒服下，而且望出去都係景觀嘅噶嘛。咁如果係老人家嘅話呢，我哋周邊有咩醫療配套可以俾到啲老人家去應急嘅話呢，可以去考慮下，去睇翻我哋嘅火炬人民開發醫院、火炬開發區嘅一個人民醫院，同埋我哋嘅博愛醫院，都可以兼顧到我哋老人家一個應急需求嘅。咁我哋呢個洗手間嘅話呢，就會比嗰個87會稍微大少少啦。空間都會稍微闊翻10厘米左右，都比較舒服下，比較標準噶啦，係咪先？我哋入嚟再睇翻呢度，仲有一間房，呢個係第三間房。第三間房倒數第二細唔係倒數第二大，倒數第二細，即係最由大到細嚟講，呢個應該係屬於第三嘅嗰間房，大細嘅嗰間房。咁呢間房你可能擺張米5床，同埋做埋個衣櫃。咁書台方面嘅話，你可能要用到飄窗咯，呢啲地方可以做個書台位，都完全 OK 噶。咁呢上邊嘅話擺個棉籤或者擺翻衣櫃，放翻啲雜物，都完全冇問題。望翻景觀都係望到我哋園林呢邊嘅。最後我哋講翻呢個我哋嘅主人房，好似呢個位呢，其實可以擺翻幅畫，裝飾一下就好靚仔啦。入嚟呢邊呢，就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就比啱先87、88嗰個會大翻少少嘅。咁呢個呢，同樣佢飄窗唔駁得嘅情況之下，大家去考慮下點樣去使用。其實呢度擺翻張2米床或者米8床，仲有空間可以擺翻我哋嘅衣櫃。衣櫃擺呢度都可以擺呢度，完全冇問題嘅。同樣呢邊呢個洗手間嘅話呢，佢都係兩邊留咗個位可以俾你做衣櫃咯。你呢個地方做翻個衣櫃，如果唔中意廁所對個床嘅話呢，咁我建議大家可以咁樣做。你個衣櫃做個折角形，大概做個 L 型。咁我哋洗手間呢係喺呢度入嚟，咁樣嘅話呢就比較舒服啲啦，係咪先？咁樣入嚟，咁你個衣櫃呢都可能會大翻少少嘅，有翻啲遮擋性，係咪先？咁我哋洗手間嘅話呢，就同樣我覺得比較標準下嘅。不過佢呢個膠標，我覺得比較中意嘅就係佢呢個淋浴區嘅呢個趟門呢，佢係三疊式嘅。第一個我哋入嚟嘅時候，呢個空間會闊啲。咁如果你係兩開嘅話呢，咁呢個位可能到呢度，你入嚟嘅空間就逼啲啦。但係如果係咁樣收埋嘅話呢，咁你入嚟就方便好多，就闊咗好多，係咪先？呢個地方兩個人沖涼肯定唔夠噶啦，一個人沖涼就 OK 嘅，係咪先？洗手間嘅配置各方面嚟講都係交標俾到大家噶啦，所以如果係好似呢個單位嘅話咧，買翻嚟我哋仲送埋家私家電嘅話，基本上你就去拎個牙刷、牙膏、沐浴露入嚟，即時就可以住翻幾日時間，就感受一下噶啦，係咪先？咁呢個108方嘅單位咧，目前嚟講我見到有推出個特價單位。大概總價都係118萬，為到嚟單價係1萬零幾嘅，咁帶精裝就送家私家電啦。你覺得呢個價喺我哋中山呢度，喺中山火炬開發區呢個地段，佢抵唔抵呢？OK， 我哋依家大概講到咁多，我哋稍微落去同大家講翻下我哋呢個地方嘅區位係點樣嘅，走。
好嘅，我哋依家睇完樣板間，我哋落嚟呢邊咧，同大家咁梳理一下呢個我哋關於和悦春府呢度嘅一啲信息啦。首先，我哋先講下呢個位置喺邊度啦。呢個位置咧，佢係屬於我哋中山火炬開發區同埋東區交界嘅呢個地方，連接翻咧係接翻我哋中山路、中山5路、中山6路呢個地段呢度嘅。咁佢嘅話咧，我哋上接就係東區Coco City 同埋富力城，下接咧就係我哋嘅張家邊。即係火炬開發區嘅張家邊同埋人民醫院呢一笪地方嘅，咁佢嘅交通嘅話咧，我哋落樓咧佢就有個 BRT 公交車站。呢個 BRT 公交車站咧，你可以理解成為就係我哋公交車版嘅地鐵，即係你可以入呢度上車之後咧，去到其他嘅站點咧，可以免費換乘嘅。所以呢度你上車之後咧，你基本上一台巴士，你可能1蚊雞你就去行勻成個中山城區㗎啦嚇。你去翻我哋嘅公園啊，即係我哋嘅紫米嶺公園話又好啊，或者係我哋金鐘湖公園又好啊，華僑公園又好啊，同埋我哋出邊都有個六郎公園都好啦，都係車程都係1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㗎啦。當然，如果想步行嘅話咧，都可以，但係唔好行咁耐啦。就係我哋小區範圍內，我覺得應該都夠我哋行㗎啦嚇。咁除此之外咧，如果係中意去到我哋嘅商場玩嘅朋友，搭巴士又得，同樣打車又可以嘅。如果你打車去到我哋 Coco City，大概車程都係大概5分鐘到8分鐘時間，去到我哋富力城咧，大概都係10分鐘時間咁樣嘅。所以成個周邊嘅配套嚟講嘅話咧，其實好似包括商場啊，同埋我哋嘅醫療啊，同埋我哋嘅市場啊，各方面嚟講，其實車程都係喺10分鐘以內就可以解決到嘅。仲有一點就係呢度。我哋中澳和悦春府嘅話咧，佢係喺中山路同埋火炬開發區呢個叫做江寧西路呢度啦。咁佢嘅話咧，接駁翻我哋嘅中山站、中山高鐵站、中山輕軌站同埋我哋中山地鐵站咧，其實都好近下嘅。喺呢度，如果係打車過去，大概時間都係5分鐘時間就可以到噶啦。咁呢個地方有咩優勢咧？就係如果我哋中意旅行嘅朋友嘅話咧，喺我哋國內出行嘅朋友嘅話咧，喺我哋中山站都可以直達去到我哋嘅北京、上海、杭州等等熱門嘅一個景點城市去玩嘅，非常之方便。仲有我哋嘅地鐵站咧，中山站都可以接駁翻我哋嘅南沙，即係廣州18號線地鐵站嗰邊，直接去到我哋珠江新城度玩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可能時間都係大概40到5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噶啦。咁呢個地段咧，大概就係咁樣嘅。咁佢嘅一個周邊配套咧，其實佢周邊目前嚟講佢冇個底商嘅，但係佢自帶咗有一個商業體就喺隔離。咁呢個商業體嘅話咧，佢依家目前規劃嘅係接駁翻做翻生鮮超市啦、士多啦、餐廳啦同埋 KTV 啦等等相關嘅一啲娛樂配套設施俾到大家嘅。咁可能呢啲設施咧就等到收樓時候先至會有。咁我哋都講下我哋移動呢邊嘅收樓情況係大概幾時啦？大概係預計係今年年底就收樓㗎，27年年底收樓㗎。咁如果情況係快啲嘅話咧，可能10月份就可以收樓入住。呢個係好方便嘅。咁關於我哋呢邊嘅戶型嘅話咧，移動在售嘅係88、87同埋87、88、108呢3個戶型。佢目前嘅價錢嚟講都係9字頭左右就可以入手一套嘅。咁總價 total 嚟講都係80萬出頭就可以攞到。咁我哋公司嘅話咧，都會有翻相對嘅折扣，因為我哋同中澳和悦春府都係深度合作過我哋嘅渠道公司。咁基本上嘅話咧，我哋即係開盤到依家成交落嚟都有翻少少數量喺度，所以有翻啲溝通權可以同開發商去講翻啲內部折扣俾到我哋業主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咧，歡迎WhatsApp 或者 WeChat 連繫添仔帶你實地過嚟了解下，去同你睇翻呢啲單位啱唔啱你。如果中意啱嘅話咧，我哋都會幫你爭取到最低嘅價錢，而且我哋都會有翻個價值38,800嘅家私家電禮包俾到你。如果唔需要咧，都可以折扣翻相應嘅優惠俾到你嘅。同樣，我哋發展商呢邊目前佢對外公佈嘅咧就係都有翻個我哋嘅家私家電禮包啦，以及送車位嘅一個優惠政策俾到我哋嘅，所以有興趣嘅朋友馬上聯繫我哋。OK， 咁最後再嚟講翻一下我哋嘅缺點同埋有咩辦法可以解決嘅。咁我哋中澳和悦春府咧，其實你睇到啦，我哋嘅地段嘅話咧，其實佢屬於一個火炬同埋東區一個交界嘅片區。咁呢周邊嘅話咧，多數嚟講其實係呢度其實係屬於一個汽車條街。咁呢度有好多 4S 店，其實佢嘅一個 GDP 產能對於我哋中山嚟講係貢獻非常之大嘅。咁
周邊嘅話咧，可能你見唔到太多士多，而且佢周邊你見到好多都係賣車㗎等等相關一啲企業一啲產業啊各方面嘅嘢。咁呢個嘅話咧係冇辦法嘅，因為呢啲都係硬性固定喺度嘅。如果我哋火炬嘅政府咧有翻啲規劃嘅話咧，可能會改善下嘅話咧，可能會更好一啲。咁我都相信啦，因為我見到後邊其實都有笪地喺度嘅，我都相信咧未來咧中澳肯定會將呢個地方做大佢嘅，做大佢嘅。咁呢個問題嘅話咧，目前解決唔到。咁如果睇翻我哋自己可唔可以接受？如果可以接受嘅話都冇問題。畢竟呢邊總價低，又可以低首期，上車個門檻比較低啊嘛，係咪先？咁 OK，咁目前嚟講嘅話咧，就情況係咁多。咁中澳匯春府咧屬於係樓花啦。咁目前嘅話咧，我哋一期產品起好咗，二期仲未有起嘅。其實貨源係比較充足下嘅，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實地過嚟呢邊嚟做翻啲考察工作，慢慢咁去了解一下中澳呢個樓盤啱唔啱你，好嘛？今期嘅節目咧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